歡迎大家翻嚟為視體育財5，繼續咧係欣賞亞洲足協杯16強，印尼塞曼巴東喺主場咧對住越南峴港嘅賽事。上半場呢兩隊咧係打成1-1㗎。形勢冇咁好嘅峴港呢，首先係借住咧美路嘅入波呢，就喺31分鐘領先。可惜呢係喺完上半場嘅尾段呢，就係輸翻個12碼。結果呢亦都係俾衛奕信呢係順利呢係主射係入網嘅。兩隊嘅首席射手呢都係喺今場波呢已經係有咗時歌㗎啦。睇下喺換邊之後呢，兩隊波呢就會唔會呢係有啲咩嘅係變化。形勢上呢亦都係巴東嗰個係個表現呢就係好一啲啊！睇下啦，可唔可以咧 keep 翻住？呢場比賽呢亦都係一場過嘅淘汰賽。如果喺法定時間90分鐘呢係出現呢係平手嘅話，就需要呢係加時30分鐘，再和呢就需要呢互射12碼嘅。巴東亦都係因為咧喺佢哋喺 E 組咧攞到首名嘅關係咧，咁所以咧喺呢一場過嘅賽事咧就有主場之利。亦都係稍後咧喺8:09嘅時候咧，亦都係傑志咧就將會作客咧係馬來西亞嘅吉蘭丹啦。到時咧亦都係會有現場直播啊，大家可以留意翻。另外咧亦都係有2場嘅亞冠聯賽事咧等住大家去睇啊。睇翻呢個波先啊，維斯卡華。輕輕咧俾咗落去莫夫，呢個波咧亦都係球證吹罰，馬雲達咧就犯規嘅，想夾硬咧扯佢上起身啊！呢個波咧就拍一拍佢先啊！高罰球咧係斬埋禁區，斬得唔係好入，唔夠入啊！但係好快咧，亦都係搶翻個控球權。同上半場一樣咧，佢哋嘅控球時間咧都係比較多，好多時咧都能夠咧將個波做到入去啊！只係咧喺埋門嘅把握方面咧，就需要咧係進一步咧係改善。嗱聲咧就係執起個波就掟咗上嚟，衛奕信俾艾保爾，哎呀想點啊呢個波，想篤翻入去，但係個波咧就唔拖唔水啊！喺角度方面咧就處理得唔係咁好啊！俾陳凱琳咧就將呢個波係清咗。阿迪尼斯。居然呢個波掟咗入去啊，冇問題。袁志平呢個波咧亦都係打平咧，踢咗去左邊。呢個波咧亦都係犯規啊！莫夫都驚攞牌啊！即時咧就係兩隻手咧就合埋咗先。阮志源呢個波咧係接上去。米路出咗嚟㗎啦，呢個波咧美路咧係俾翻畫，想輕輕咧執翻入去㗎阮俊賢，但係咧就俾對方咧係閂到。仲有阮明芳，亦係咧係揾住美路嚟俾㗎啦。呢個波咧越咗位。
下俾咗落去，出唔到嚟啊！可惜。維斯卡華一路咧就係哨啊，可惜咧就過得一個咧，後邊嘅仲有一個咁，但係佢勤力咧將呢個波咧攞翻嚟，左邊咧就係仲有噶呢個波出到過嚟，可惜咧個波亦都係斬唔起啊！於然高亦都係咧向住左邊嘅方向咧就俾落去啊！維斯卡華今次咧可唔可以都係咧唔係直接出啊，都係中意球啊！而家咧就係攤凍晒啦，已經呢個時候咧出亦都係俾對方散到啊！呢個機會亦都係俾咧係維斯卡華嘥咗啊！呢個波想俾落去米路嗰度，咁可惜亦都係米路咧係攞唔到啊！袁高波上去，好空㗎，維斯卡華有扣。呢次咧出到過嚟遠處，哎呀射到㗎，不過個波咧就係艾保爾撳唔低啊！呢個波咧都係選擇咧係吸翻個右腳咧係出過嚟，跟住咧呢邊一射咁，但係個波咧亦都係撳唔低啊！艾保爾咧喺印尼國家隊咧就上陣過咧係代表國家咧上陣過48次，咁亦都係有8個入波。射門方面咧就9對4啊，咁但係咧係實際有威脅嘅咧都係得1、2次嘅。值得一提咧，亦都係巴東咧喺分組賽嘅時候咧，喺3場嘅主場咧，全部贏波，咁全部個比數咧都係3-1嘅。包括第一個賽日咧係3-1贏咗係新加坡嘅勇士啦。跟住咧喺第4個賽日對住傑志咧，亦都係贏3-1嘅。上個賽日對住咧係丘吉爾兄弟，亦都係贏3-1啊。咁睇下今場咧就會唔會咧係入多2球砌夠同一個比數。逼咗啊！呢個波唔係射啊，想俾落去啊，可惜個波咧就係彎得唔夠啊！於然高咧呢個波嘅意識都相當唔錯啊！咁亦都同胡奕信咧就講聲 sorry 先，俾唔到入去，又頂得靚啊！呢個波騰空咧睇到佢咧係騰空嘅能力咧相當唔錯啊！升起咗之後咧，跟住咧係用個頭咧就作落個地下。可惜個波咧就彈高咗嘅啫。咁呢邊咧亦都係準備咧係調出咧係武王廣啊。換咗咧段鴻山入嚟，可能咧係喺防守方面咧就教練唔係咁滿意啊。呢個波出得幾靚嘅，啱啱好咧俾到佢啊！兩個人之間咧空晒一頂啊，可惜就處理得唔係咁好啊。26歲嘅段鴻山咧就出嚟啦，取代咧就係武王廣。亦都係由於哥亞中堅受傷嘅關係咧，令到咧而家係你洪德咧就要再執一執嗰個係後防嗰個陣容。
啊，而家咧亦都係睇到咧係韋奕信嗰個能力啊，有一次咧走漏咗佢啊。呢邊咧亦都係換啊，咁啊收起啦艾保爾啊嘛，艾保爾亦都係年紀大嘅關係啊，33歲啊，咁啊而家咧亦都係換過咧係啊有入球能力咧，兼且咧速度快嘅咧伊斯簡達咧入嚟啊，啊伊斯簡達26歲，身材咧雖然唔係好高大咁，但係速度好好嘅，咁同埋咧係有一啲嘅遠射腳頭啊，啊分組賽咧佢對住傑志咧，大家都見過佢啊，主客咧佢都有入波，咁啊喺對住傑志啊攞到2個入波。咁啊喺亞協杯嚟講咧，佢暫時都係有累積咗3個入球啊！咁啊一出嚟咧已經係死女啊！咁啊同咧係阮俊賢咧就有啲推撞。喺方面咧，兩隊加埋咧有13次咁多啊！波頂咗落去，嗱聲見到咧就係即刻咧就係搶啊！呢個波咧見到係莫夫，冇錯咧係彭遠沙亦都係即時咧出腳咧將個波咧踢咗出去先。阿迪尼斯直接咧掟入去啊！咁啊韋奕信咧揾唔翻個波，咁啊因為咧太陽撐住嘅關係啊。波咧就係馬雲達咧就想夾硬咧就踢過去啊！咁啊個動作咧嗰個比較礙眼啦，咁所以球證亦都吹佢啊！咁個波咧都冇噶啦，咁啊夾硬叫啊！呢個波見到佢。下半場出翻嚟個節奏咧，反而就係唔係咁快啊！咁啊喺換人方面咧，巴東已經前後咧係換咗2個調動㗎啦，作出咗。呢個波咧縮咗啊！呢度咧，黃國安亦都係踢到下。黃國安喺3月嘅時候咧，喺亞洲杯嘅外圍賽咧，作客香港嗰場波咧都有份踢正選啊。呢邊咧亦都係見到係于元高咧就推一推佢嘅。阮志遠直接咧斬上去，哇！哎呀呢個波咧壓住啊，
後邊咧射過嚟，咁可惜個波亦都係射失咗啊！咁啊，華倫達咧就係同艾利斯咧就喺度鬥壓嘅，咁爭啲咧就俾馬雲達咧就攞到個波啊！大家咧都唔係咁急啊！可能咧都係預計到啦，可能有加時嘅可能都未定啊！咁啊睇下咧係跟住落去踢成點啊！咁啊比賽咧已經係踢咗1個鐘噶啦，連埋上半場都係俾過咧維斯卡華呢個波俾得太短啊！呢條波咧就邦尼咧就夾硬咧將佢咧係撞斷，罰球咧開咗上嚟㗎啦。李元高咧又將呢個波咧殺翻過嚟啊！維信睄一睄下，腳面咧搓過去，可惜個波咧就搓得唔夠啊！呢個波咧好高張啊！想要用咧係腳面咧外擋咧，就係將個波咧就係 curve 翻出去嘅。呢邊咧球證右吹，兩個大隻佬咧就係好多碰撞啊，咁但係咧都係碰撞之後都係好友善啊。擺兩擺之後，可惜一出呢個波亦都係斬唔起啊！呢個波咧就伸到好盡咧，見到華旭咧將呢個波立翻，比上嘅時候咧，亦都係維信咧越咗位。球證冇事，叫佢起身。黃國安咧即時咧係俾過去咧係美路立到啊，可惜咧就係個波咧就係立到之後咧就甩埋。咁呢個波咧華旭亦都係將個波咧係踢咗出界先啊！好快咧就擺咗上去啦。亦都係俾陳海琳咧，真係再一次清到啊！好在佢冇傷嘅後先啊，上半場。喺防守上嚟講咧，佢都幾穩陣嘅暫時。呢個波執落去，亦都係靠佢咧，就將個波咧就係清走咗。呢個波亦都係斬唔起啊！莫夫界外球掟入嚟，亦都係掟咗俾人，用手用腳都唔得啊！呢次咧俾落去，咁俾咧係阮志遠咧就將個波咧就係清走咗。施家華靚嘅呢個波，俾咗落嚟，今次有啦啩！哎呀，呢個波好近啊！維斯卡華今次一出得好靚㗎啦，啱啱喺正中間啊！咁可惜咧就係衛奕信升起嘅時候咧，又係爭啲啊！3次㗎啦，連埋上半場啊，下半場亦都係第2次㗎啦，靚㗎啦呢次！嗱，終於咧見你俾佢咧係俾大家見識下佢嘅左腳咧都出到啊，其實啊，但係成日咧都係兜翻個右腳出。
靚啊！咁可惜咧係頂嘅時候咧，亦都係差啲啊！3次呢啲機會咧，都係俾韋信嘥咗。呢個波射落去，攞翻近處嘅話咧，就係俾阮占平咧封晒啊！而家亦都係見到咧，係巴東慢慢咧就開始喺呢個時候咧要加翻啲壓力㗎啦嘛，已經係進入咧去埋尾嘅25分鐘嘅時間㗎啦。維斯卡華可以咧爽一啲嘅出波，靚啊！呢個波執翻入去，哎呀，想射身嘅維斯卡華有冇？佢俾對方咧係陳凱琳清翻出嚟嘅時候咧，莫夫一射咧，亦都係炒高咗啊！莫夫喺分組賽咧，亦都係入過一個波嘅。喺第一個賽日咧，對住係新加坡勇士嗰場比賽，亦都係主場啦。呢個波擠入嚟咧，少少啦，撞到係陳凱琳隻腳先嘅。清翻出嚟，跟住咧俾佢扣一扣，後邊咧係太心急啊！一起腳一射咧就炒高咗。中間咧有兩個紅衫隊友咧就喺度揚手話佢嘥咗啊！射門方面咧就係比較完善啊，統計方面12對5嘅。呢個波球證亦都係吹罰咗莫夫。轉身轉得靚啊！俾到去危險㗎。呢個波亦都見到咧係美路射一射身去頂啊！呢個波咧好弱啊！見到咧係艾利斯殺出嚟用個頭去頂。剛才咧出波嘅係阮明芳都出得靚啊！好快咧就將個波擺咗去美路嗰度。咁呢啲亦都係維斯卡華暫時都做唔到嘅嘢啊！只係出到1次嘅啫。冇事啊！呢度。俾過去亦都係過唔到啊！潘範維咧喺嗰邊都清咗幾球波啊！再嚟過今次咧係亞迪尼斯俾佢遠傳，俾翻中間嘅時候咧就已經聽到雞聲啦。兩個人咧預咗。斯卡華又係咧擺入中間啊！佢都冇咧係突破能力㗎，咁但係咧都係中意咧係喺中間硬闖啊！主場嘅球迷咧都係一路幫住咧係巴東打氣啊！如果係入到去8強嘅話咧，就係喺4個月後咧先至會再踢嘅啫。到時亦都會連埋咧就係西亞嗰邊咧係一齊去抽啊！咁睇下8強咧會對到邊隊啊！希望稍後咧傑志亦都係有機會咧係能夠咧係躋身去8強。喺8.9嘅時候就會送上另一場㗎嘛。傑志咧作客係馬來西亞啦，係吉蘭丹嘅比賽。斯
斯呢個波大腳斬上去，亦都係冇用啊！呢個波咧太直啊，俾落去啦！咁都兩粒咗喎，阿迪尼斯可惜呢個波咧俾佢立到都冇用啊！一想再去咧，已經係俾對方咧係逼甩咗。阿迪尼斯直接咧掟入小禁區添啊！哎呀，呢個波咧彈咗地之後咧就係爭啲咧就考起咗咧係阮天平嘅。仲有㗎，直接啦！哎呀，好波啊！呢個波咧係好乖好精㗎，見到咧係當尼諗住咧搏一搏對方咧未翻到位啊！呢個波直接係射埋去。睇翻呢度啊，彈地咧就係搞到咧好尷尬啊！阮天平跳起咗呢個波，但係又立唔到啊！呢度咧跟住追翻出嚟。好咗咧，佢踢咗個波先，跟住咧即刻嗱嗱聲走翻入去啊！呢邊咧就唔好諗咁多啦，兜去大位就起腳。哎呀，呢個波清到好危險啊！哇，呢個位置睇到啲草都幾厚下。再嚟過，咁可惜呢個波亦都係過晒龍啦。喺控球啊，同埋各方面進攻方面咧，係巴東都係比咧係現港佔優啊！咁啊，但可惜而家咧係下半場咧係暫時都未能夠咧係可以咧係反先到啊！兩個入波咧都係嚟自上半場嘅。呢個波咧係想斬去遠啲都冇用啊！咁啊呢邊亦都係換人啦，黃國安咧就被換出㗎嘛。呢位嘅越南嘅足球先生，咁啊換入咧係何明俊啦，22歲啊，亦都係一位嘅前鋒球員。咁啊希望咧係教佢後生啦，兼且係一個跑得嘅球員啦，可以咧係喺進攻方面咧幫到下。現港咧睇佢咁樣換法咧，其實都係個意識咧相當之進取啊！雖然咧喺下半場咧佢哋冇乜攻門，衛信咧亦再一次咧係越位，越位嘅次數方面咧就5對2啊！巴東咧有5次，華旭清咗上嚟，睄下睄下，幕前邊都俾唔到，要俾翻口。靚啊！俾到過去，當尼出到過嚟，咁可惜咧就係過晒龍啊！成紮紅衫咧都喺前柱嗰邊嘅。達尼斯接到過嚟，靚啊！阿迪尼斯。意思簡單都想夾硬咧去啊！可惜咧就係太密啊對方。何明俊入咗嚟都有波掂下，即刻咧俾個波咧佢哨下。好淡定啊！你先靚啊！呢個波過得，睇下可唔可以做好啲啦。即使咧俾個高波上去，亦都係冇乜用啊。
進入咧係最後15分鐘，暫時嘅比數咧依然就係1-1嘅。俾到入嚟，哎呀，美祿搞掂，哎呀，好可惜啊！呢個波咧咁樣搏到俾佢，好可惜呢個波咧射到咁樣啊！以佢個能力咧，應該可以咧處理得更好啊！所以佢自己咧射完之後咧都係揞住個頭啊！呢邊亦都係再換啊！鄧英俊咧亦都係準備入嚟，換走咧係阮明芳噶啦。好可惜嘅呢個波。俾得好靚啊！啱啱好啦，落咗佢腳下，過咗咧係華旭噶啦。可惜佢呢個波一射嘅時候咧就係射歪咗啊！阮明芳今日嘅表現咧亦都係比較沉寂一啲啊！3個換人名額咧亦都係用晒㗎啦，睇下鄧英俊咧入埋嚟咧，會唔會咧係幫到喺進攻方面咧有啲嘅突破啊？睇李洪德個換人嘅安排咧，就完全唔係希望咧係博和啊，亦都希望咧係睇對方咧一路攻嘅時候咧，可唔可以咧係打到反擊嘅？剛才咧只係美路咧處理得唔係咁好嘅啫。繼續有呢啲咁嘅波咧，都係有啲危機嘅。呢個波咧亦都係逼得咗噶啦，美路睇下有冇人幫佢啊！可惜咧想過嘅時候咧，亦都係過唔到華旭啊！即時俾咗上嚟，莫夫俾伊斯簡達嘅時候，伊斯簡達亦都再次甩咗啊！入咗嚟之後咧，伊斯簡達咧幾多甩漏嘅情況啊！呢個波就莫夫啦喺後邊拱低咗咧，係阮俊賢嘅。李洪德咧就係一路都好緊張啊，成個過程。如果成功係入到圍嘅話咧，亦都係可以計咧係2010年嗰屆之後咧，再次咧躋身去8強啦。今屆咧亦都係佢哋繼2010年之後咧，歷嚟第2次參賽。嗰屆咧亦都係喺8強咧輸俾巴林嘅瑞凡。波咧踢到下踢到下莫歡，但係咧就係球證冇示意，呢個波亦都係一路踢咗上去噶啦。路雲俾咗落去啦，係維斯卡華，莫夫接上去啊！呢波又係啦，嘥咗啊！靚啊！有冇越位咧？冇越位就，哎呀！呢個波咧就睇住嚟射㗎，用腳面咧想彈去咧對方守門員嘅左手邊啊，可惜就彈得唔係好夠啊！美路射完都索晒氣啊！呢個波亦都係俾得好靚啊，過咗㗎啦。喺對方嘅艾利斯逼住之下咧，佢就係腳面咁樣彈過去啊！但個波射出嚟嘅效果咧就唔係佢想射嘅角度啊！好正個波。進入最後10分鐘㗎啦，美路咧已經係先後2次有機會啊！
但係佢而家咧體力下降嘅關係咧，喺個埋門嘅質素方面咧，亦都係跌咗唔少啊！呢個波咧就抽下水啊！成阮俊賢呢個波一逼就甩啦，咁啊可惜亦都係慢啊！見到係韋奕迅，維斯卡華篤到落去，俾到個過去有莫夫，當尼嚟㗎，扣兩球靚啊！扣咗之後射添啊！哎呀！扣兩扣之後咧，自己搞掂啊！睄一睄，有冇以為冇事啊？呢個波咧係咁樣俾佢搞掂啊！咁啊幾次咧喺嗰啲位置咧係，睇一睇呢度先啊，預咗期啊，冇可惜啊！嗱呢度咧要睇翻啊！咁啊，前邊呢個咧係掂到嘅關係咧，就所以咧係越位啊！嗱，兩個球員亦都係突咗出嚟嘅喎，扣兩扣，咁啊選擇咧自己嚟啊！咁啊啱啱咧莫夫個頭咧烏低就掂一掂，唔掂就仲好。咁呢個波咧就係詐糊啊！比數咧依然就係1-1㗎，又係咁樣篤落去啊！呢個波咧係華一隻棍一棍到佢隻腳啊！艾利斯，阿特尼斯呢邊都幾得閒啊！今日呢個波咧就係柱躉咁樣咧，係背住嚟比，但係又比失咗。何明俊落到嚟咧，都係好多唔全啊！靚啊！俾落去韋奕迅。翻過咧係伊斯簡特，可惜嘅個波亦都唔夠力啊！何明俊避開咗，美路可唔可以做翻出好戲咧？擺脫唔到啦，係艾利斯啊！艾利斯咧好淡定啊！咁換咗佢入嚟咧，的確咧係比沙普路咧係踢得好好多啊！咁呢邊亦都見到維斯卡華一擺個波又甩咗。但呢個波好正，一路咧食住個位先，直接都係射呢個波嘥咗啊！咁啊，巴東呢邊咧亦都係用埋最後一個換人名額啊！咁啊，維斯卡華咧就終於咧就係可以唞一唞啦。咁啊，換入嚟嘅咧亦都係20歲嘅比亞華。咁啊，佢亦都係代表印尼國家隊咧上陣過5次嘅，咁啊，主要咧都係印尼 U23嘅主力嘅翼鋒球員啦，咁啊，揾個翼咧換翻咧就係維斯卡華，咁啊，希望佢咧喺左邊嗰度咧就係出翻啲好嘅波啊！咁啊，兩邊咧都用晒3個嘅換人名額㗎啦，咁啊，射門方面咧就係13對8啊，咁啊喺尾段呢一陣咧係現港亦都係多翻啲嘅射門。可惜咧就係美路就個2次嘅大好機會咧都俾佢咧係嘥咗啊！韋奕迅慢啊呢個波，何明俊攞到之後咧即刻篤上前，篤唔
且可以俾美路走，但係美路咧啲氣就有限嘅嚇。而家睇下護翻住個波，有冇隊友幫啦？好勤力㗎，啱啱入嚟嘅，俾阿華將個波啦搶咗，可惜俾過呢邊咧，亦都係俾失咗啊！出啦，遠進演都係咧俾翻後。進入最後嘅4分鐘啦，好大機會咧，睇下會唔會加時啊？未必啊，睇下呢個波處理成點啊！呢個波咧就見到馬雲達左擺右擺咁啊，一出嘅時候就俾對方咧係閂咗出底線。美路咧都已經係叉晒腰㗎啦。呢個波開咗前柱，頂咗過嚟高晒，但係冇用啊！俾翻係法魯華斯咧就接住。啲球迷咧就起哄啊，希望佢哋嗱聲咧就係善用呢幾分鐘啊！冇辦法入波嘅話咧，就需要咧係踢到30分鐘㗎啦。轉身咧唔錯啊，推咗一程，俾落去靚㗎，冇越位㗎，馬雲達。睇住你出咯，哎呀，兜口兜面咧就交翻俾人啊！嘥咗咧之前做得咁靚啊！仲有啊呢邊伊斯簡達大把氣啊佢，俾落去咧係衛奕信嗰度，衛奕信轉翻過嚟呢邊，哎呀幫嚟呢個波咧想輕輕咧就係燙俾咧後邊上嚟嘅莫夫，我知呢個波又唔係好夠力啊！何明津，靚啊！俾到過嚟，呢個咧有氣我嚟㗎，何明津自己嚟啦，搞掂！哎呀，好波啊！法魯華斯咧其實個身咧已經係仰咗去遠處嗰邊㗎，可惜隻腳咧就係仲喺度，就將呢個波咧就係啱啱好咧擋翻出嚟啊！呢個波佢都係攞得好乖巧啊，攞近處啊！好波啊！好緊要啊！法魯華斯呢個波咧係救翻轉，輸個角球嘅啫。如果頭先個波失咗咧，就係隨時冇仇報啊！呢個波開前住冇用，嗱嗱聲咧就係清翻出嚟先。輕啦，馬雲達啦，篤上前，俾翻佢，馬雲達轉唔到身啊！擺到入去啊，禁區，擺兩擺射埋，咁啊最後一腳咧就俾華旭咧閂到啊！咁啊華旭咧就係閂完個波咧就係揞住啦，中得好遠，哎呀呢個波有冇事？呢個時候入都冇用啦嘛，球證咧已經係吹咗㗎啦。哦，呢個波冇越㗎，華旭咧仲唞緊氣咧就係出唔切嘅，咁不過咧就係助理裁判就搖咗旗。俾咗落去，衛奕信轉，呢個波咧好曳啊！咁啊，佢亦都係咧冇默默地嘅開始。睇到個波咧落喺佢腳下咧都係好自由啊！咁啊，保持咧係3分鐘。如果3分鐘咧冇入波嘅話咧，就需要咧加時30分鐘嘅。
波咧唔得啊！嗱嗱聲，哎呀，呢個波仲孤寒啊！咁啊，阮志遠咧要嗱嗱聲咧清走咗先啊！衛信，企晒喺度嘅全部。港鐵黑無端端咧喺進入補時嘅時候咧，俾莫夫成為英雄啊！呢個波咧好似咧唔係咁集中啊，嚟到呢個時候。咁阿迪尼斯個波咧亦都出個波，其實係好唔在意啊！出到過去莫夫嘅時候，莫夫都要睄一睄，有冇越位咧？冇就發達啦！咁啊呢個時候入咧就真係冇仇波啦。莫夫喺補時嘅時候咧，就係進入1分鐘嘅時候咧，就係將呢個波搞掂啊！睇翻啊，嗱呢度咧一路個速度都唔係好快嘅，吸2級之後咧輕輕擠過去，咁啊3個白衫咧就係企咗喺度啊，啱啱好咧就俾莫夫攝咗入嚟啦，係加一腳搞掂。終於咧都要靠阿迪尼斯咧出個波咧，就係製造到呢個入球。睇到咧都係沙士卓克咧要睄一睄咧，係助理裁判嗰邊咧係有冇越位啊？咁如果咧能夠咧係守住呢個勝局咧，就可以咧成為咧係8強咧率先進入8強嘅隊伍啊！咁啊睇下啦，現港啦可唔可以趁呢唔夠1分鐘嘅時間咧，係創造到奇蹟啊！呢個波斬上亦都係冇用啊！咁啊，其實之前咧係美路咧係有2次嘅機會咧，有機會係再次搶到領先，咁可惜咧佢亦都係冇辦法咧係把握到啊！咁另外何明俊咧亦都有一個好靚嘅波嘅，何力俊佢可以咧突破到㗎，咁但係呢個波咧俾人食埋位添啊！亦都係越晒位嘅，咁啊球證呢個時候咧，亦都係吹咗啦，係長雞啊！哇，呢個長雞係咪球迷嗰邊係吹㗎？仲未完㗎。咁啊，佐藤龍志咧亦都係睄一睄個標啦，已經啊，呢個時間咧仲有啊！咁啊，終於咧就係吹咗長雞嘅啦，咁啊結果咧就係巴東咧借住咧係2個補時嘅入波啊，先係咧上半場補時咧靠住衛奕信咧就係追翻成1-1之後啦，咁啊再喺咧完場前嘅補時咧靠住莫夫嘅入波咧就係2-1擊敗咗現港，咁啊取得咧係8強嘅資格啊！咁啊，巴東咧亦都係第一次咧係角逐亞洲足協杯咧，就係能夠咧係殺到入去淘汰賽階段，而家咧亦都係更進一步啊嘛，成為咧第一支咧係躋身8強嘅球隊。咁啊8強咧將會喺9月嘅時候咧，就係9月中嘅時候咧再踢㗎，亦都係採取咧係主客2回合㗎。咁啊到時咧亦都係巴東咧睇下會唔會咧係有更進一步嘅演出啊！咁呢一場波咧，其實佢哋喺成場比賽咧，亦都係優勢係較多，咁啊結果亦都係憑住2個入波，咁啊2-1咧係反勝對手嘅。